Hello，咁多位老友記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唔講虛嘅，直接睇價錢，69蚊2日1夜惠州遊啊，5星級酒店加海鮮自助餐。咁啊由我俊仔帶住大家去睇睇究竟抵唔抵玩啦。OK， 我哋 Let's go 出發。我哋會喺羅湖口岸同蓮塘口岸接大家上車，唔使自己揾路，唔使塞車揾停車位，上車瞓一覺就到惠州啦，輕鬆到不得了。話咁快我哋就已經嚟到呢個天花洲噶啦。咁嚟到之後呢，大家乜都唔使煩嘅話，我哋已經為大家準備咗門票。喺天花洲裏邊呢，有大片大片嘅花海，隨便呢都可以出到呢個朋友圈靚照嘅。咁啊，跟住我哋仲會為大家影張大合照啊！咁整個天花洲咧真係靚到唔捨得走啊！行完花海之後，我哋而家嚟到就係惠州西湖啦。咁惠州西湖嘅話咧，係我哋中國5A級景點嚟嘅喎，平時都非常之多本地人嚟行嘅。裏邊有非常之多值得嘅打卡嘅地方啦。跟住我哋入去行一圈，感受下呢個西湖，感受下佢文化嘅熏陶啦。行完西湖之後，我哋就前往我哋嘅5星級酒店休息㗎啦。我哋大堂咧開喺鬧市中心嘅，我哋會見到我哋大堂咧好舒服嘅喎，裝修豪華又光鮮啦。大堂邊仲有咖啡廳俾大家 hea 一 hea 嘅，導遊咧會幫大家咧辦理所有入住手續，大家拎包入住就 OK 㗎啦。先帶大家睇下我哋天節寨酒店嘅房間如何啦？喺門入嚟，我哋會見到酒店為我哋精心準備咗一把遮喎，相信咧都冇幾多間酒店可以做到噶啦。進入房間會見到我哋房間都幾大下嘅喎，床褥又軟又舒服啦。咁我哋而家酒店咧位於呢個鬧市中心嚟嘅，咁完全聽唔到啲車聲，隔音非常之好。咁作為我哋星友會員咧，仲可以為大家咧免費升級大床房，不過數量有限，先到先得喎。酒店設施都好齊全嘅喎，恆溫泳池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咧？再唔係棋牌室啦、健身房啦，大家又感唔感興趣啊？團友自由活動時間都可以發掘下有咩好玩咯喎。OK， 大家都玩到差唔多啦，飲杯先，睇睇我哋今晚嘅自助餐點樣，大家望一望睇下得唔得？我哋嘅5星級環境，包括呢啲伙食都非常之唔錯喎，食物種類相當豐富嘅，涼菜區同熟食區選擇非常之多，連三文魚都係無限量供應嘅，唔知師傅會唔會切三文魚切到手軟呢？呢個價錢食2隻三文魚都翻晒本啦！食飽飯唔玩過一輪，係咪又有少少肚餓啦？酒店附近都有個夜市嘅喎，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出嚟行下啦。大家睇下，本地人都好熱情嘅喎，鑊氣都好足嘅，諗住出嚟散下步行下，點知聞到陣味，個肚仔都咕咕叫啊！整翻半單生蠔試下先，睇睇，哇，又大又嫩，幾靚啊！整啖先，好味啊！不愧為5星級嘅酒店，個床褥真係好舒服啊！刷完牙洗完面就落樓，食翻個自助早餐先。早餐種類同樣豐富喎，睇個樣就知正啦。跟住我哋個鏡頭睇下有咩食，我就唔客氣啦。話咁快又嚟到我哋行程最後一餐，地上行嘅、水裏邊游嘅，乜都有。魚蝦雞絕對稱得上咧色香味俱全啊，鑊氣都非常之足嘅。咁大家食到差唔多，我哋就準備翻深圳啦。以上就係我哋呢次惠州2日1夜嘅行程㗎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仲會送大家咧翻到蓮塘口岸以及羅湖口岸。大家如果對我哋嘅行程感興趣，記得第一時間聯繫我哋嘅 WhatsApp 96278290，成為我哋嘅會員，仲有好多省錢等住大家㗎喎。星日中國遊，包你玩到夠，飲食唔使憂，如果對行程感興趣，就快啲嚟 WhatsApp 揾我哋報名啦，同埋記得 Like、Share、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下次見。